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L Channel，我係 Louis。今日我哋嚟打呢個 Pokemon 大師球杯嘅比賽，咁我哋仲有其他團友嘅，我哋就拭目以待啦。頭先條片呢就唔記得咗講我今日用咩 deck 嘅，我今日用嘅 deck 係多龍噴火龍啦，佢係呢個日本愛知縣 CL 嘅冠軍 deck 嚟嘅，咁我就做咗出嚟，就今日想試下睇下打到啲咩成績。好，我哋繼續去片。先生啊，今日打咩 deck 啊？諗住咁啊，貼你榜咯，未來 boss 咯，其實 boss 啊，咁對你有咩期望㗎？冇咩期望，唔好包尾。而家係幾點啊？想問下，想唔想知？而家9:46。好彩你冇遲到啫。哇，好彩我都唔係最遲嗰個。你唔係最遲嗰個，有人應該仲未寫。有人而家仲喺九龍塘。早晨啊，有冇遲到啊？覺得自己好。幾點啊？而家請問？而家即刻 check 先。而家時間係9:51，你幾點嚟到召回展站㗎49。49啊？49啊，你冇遲到喎，恭喜你喎。咁你覺得下一個到係邊個啊？應該姓雷嗰個啊。星嚟嗰個 OK。啱啊。打咩馬啊，先生？先生做乜嘢遲到啊？你我冇遲到，你冇遲到？幾點啊？而只家？係我嘅世界觀念同你哋延遲咗5分鐘。可以。喂，先生，你喺邊啊？地球啊？你喺邊個位啊？金鐘會展？問好，你係咪下個站到啊？唔算係啊！喂，先生，你遲到喎，而家57咯。好問水啊！可能未出門。時間未遲，10點鐘報到啊！快啲啊你！ OK，點啊？條友唔知去咗邊，消失於地球之中啊！唉，唔等佢哋啦，我哋出發先 ，Let's go！哇，嚟到啦，係冠軍賽啊，唔係大師球賽啊！哇，好多人啊！今日係咪全城人都打少年組啊？少年組，哇！哇，裏邊好激烈啊！我見到個大師球啦已經。哦 ，OK。唔好行賽鞋同組喎，你唔好行錯去喎。少年組，哇，好多人啊！早晨。好耐冇見。陣間先 scan 咯，唔使而家 scan 住。我比較驚嘅就係我唔想上直播，我希望冇直播台啦。少年組應該冇嘅，少年組。我哋不如 call 下阿姓雷嗰個喺邊啊？而家。BO3。如果我哋見唔到佢，應該會場見。你喺邊啊？你而家到咗會場啦？你到咗會展啊？終於，我哋排緊隊啦！我開台嗰好多人啊！我哋好多人啊！而家你陣間你到咗，你加油！食屎啊你！拜！唉，條友唔知點講佢啊！
Let's go！ 真係唔得。哇！喺呢個場啊，好懷念啊！Yo， 喂，今日玩咩的啊，先生？打棒波龍，打棒波龍，打棒波龍。噴火龍啊！可以。我哋少年組喺邊啊？少年組喺邊啊？揾咗少年組，呢度。我揾個坐低先咯。好，直到而家開始咧，阿雷啟華都唔知去咗邊嘅，我哋就等佢到啦。你幾點到啊？你9點85分。 9點85分，而家10點26分啊！你同我講遲到啊，大佬啊，約你幾點啊？9點50啊！都係9點，都係9點啊！有咩問題先？都係9點，9點85都係9點。算吧啦你，加油啦今日！round 完咗，對手係隔離呢個，你識唔識估啊？ Derek 啊，啱啱臨尾打沙袋袋呢場，輸臨尾一張彩 N， 我單張彩 N， 單張老打贏到，唉，加油啦！冇啊，有咩好講啫？輸啊呢場，輸運氣啊，冇嘢人幫我啊，跟住同埋得次收咗我隻吉祥物啦，俾我落吉祥物啦，同埋我見到你第5台喎 Camman， 咁咩嘅咩？咁刺激嘅咩？溝到對面3張索財。索財零，咁最後你贏定輸啊？你輸，咦？咁廢啊？點啊你？係啊，對面冰衣唔知乜嘢嚟嘅，總之係我淨係見到冰衣咯，我就係冰衣都唔知咩啫，又我仲以為長毛巨魔，我見到佢拍隻嗰個咩鼠妖女啊，有鼠妖女咯，係咯，仲有鼠妖女又有成，好撚奇怪我覺得。咁阿 Sam 咧？卡啊！哦，可惜咁 round two， 而家 round 完咗，準備打 round two。喂，你打咩的啊？咩啊？對面？你對面啊？我對面啊，同你一樣。都係憑贏㗎。我輸。超你又輸，唉！對面衰第一啦，我前期有啲卡，我卡咗2張多龍旗，之後係啊，之後抽唔到，牌咗度抽唔到，剩低嗰2張。之後第二，最後我衰奇樹，即係我衰冇奇樹，嗰個咧對面有張老大。OK。喂，搞錯啊！點解我哋 team 好似全部人輸晒咁樣嘅？除咗一個人贏啫喎，好似。打咩的啊？鐵荊棘。鐵荊棘啊？咁點啊？最後雙敗。雙敗嚇？雙敗？你點啊？我勁卡咯，之後佢唔打我，唔知點解。哇！雙敗啊？咁你拖佢細分好事嚟嘅呢個係。係 round two 加油啦！我哋 round two 嚟 round two。round two 完咗啦，嚟今日我啱啱打嘅對手打咩的啊？你今日打伊貝 box， 伊貝 box 啱啱咧，哇！啱啱我想講第一 round 嗰陣時，我先攻，我有隻多龍騎喺前邊，我諗緊對面會唔會打，對面有風扇，我有塔，我即刻派咗張塔落去，然之後我估對面喐唔到啦，跟住對面知唔知用咩招啊？直接食住佢個呢個塔，攞開風扇衝作70咁打，一個咁多龍騎咁樣打死。黐線嘅，我想講伊貝 boss 嘅弱點其實真係張塔咯，有冇？你覺得係咪啊？伊貝最弱其實係個塔，同埋一嚟係弱對塔係好吃力，二嚟就係高血怪都會好吃力。伊貝最大問題係呢2點咯，其實我覺得就係。咁你副低好似話落咗啲好特別嘅嘢係嘛？係嘅，就係因為應對呢啲玩多龍嘅玩家，我係專門set 咗一個特別嘅配套，就係一個比克提尼配引力山岳。咁引力山岳就減2階30血啦，比克提尼加10滴傷害。咁啱啱好咧，280加40就可以收割到一隻多龍啦。咁所以就係專門針對呢啲2階 Pokemon deck 而改造咗，甚至落埋呢個空手道王去處理呢啲玩2階 deck 嘅人啊。犀利！
啱啱我張牆控咗你成場，我見到你拍日曆3日嗰下，我即刻拍多張牆出嚟，黐線！最後你投降咁，我哋 round 3㗎，加油！好，加油加油！係咪你洗埋頭？點解會遇到你嘅卡界女神？開波！嗱，我呢場咧第3 round 咧，我打下傻貓嘅，跟住咧我本來以為上大師見唔到佢啦，玩嘢咩？一嚟見到嗰張分子姓陳嘅，唉瀨嘢啦，跟住佢一嚟 cut 死咗我2粒 N 喺手，跟住我淨係得一隻多龍喺前面啫，我幾驚佢對面風扇我啊，我連牆都冇啊，哇心諗，哇，跟住最後我成功 cut 死咗對面 ，perfect。當事人打馬，記得。冇當事人，你點贏啊你？我輸啊！冇扮嘢啊！我係輸啊！口誤咗個過廳。好啦，口誤嘅一個過廳，應該係話口誤加，應該係今次之後就未聽錯有啲，加上差唔多係咁啦。OK，round four 繼續努力。啱啱 round 4唔使睇啦，啱啱條片睇咗，啱個片段睇咗啦 ，no show 贏咗 ，Cameron 咧一樣不戰而勝啊！犀利，咁我哋 round 嘅而家 round 4、round 5準備 ，round 5再見。啱啱 round 幾喎？而家係 round 幾啊 ？round 5，我打多邊手。我打多邊手嗰下，我見到佢開始慢咧，我見到剩翻8分鐘，我即刻催佢快兩句，快手啲。哇！緊張到我嗰下，我以為唔夠時間打，多邊手已經打300啦，嗰下已經嚇到我啊！你打成點啊？我打得幾好啊，用手打。呢個廢話係算啦。唉 ，round 6。而家係 round 唔好拍片啊，翻去食粽啦。呢啲敗家之犬先講嘅嘢，而家 round 6啦，啱打係話過咗㗎，收聲啊！講埋啊俾我我打阿黃子俊啦，我打黃子俊啊，都係世界上選手啦。都係噴嚟嘅，純大比料噴，咁爭少少咯，俾人。臨尾俾人伯雷亞加反槍3塊士冇計，咁就係咯。而家輸2場啦 ，round 7再見啦。嗱，而家打到第round 7，啱啱係贏嘅，啱啱係打同鄉多龍噴火龍，照對面照卡死咗，跟住係咯，好簡單，都係用多龍村，啱啱好4掌贏咗。你點啊你？我仲有乜呢個唔經大腦思考，咁樣話得出嘅真係，唉，好，我哋最後一 round 見。Logan，咪 ，Hello， 我今日到我拍啦都，嚟啊，可以。今日而家係第 round 8，而家啱啱我哋第3屆啦，啱啱卡到死咗，點啊？有點咩睇法啊？冇咩睇法。之前你 cut 到我一隻傻啱喺前邊，我仲要打20，我差啲以為打30啊！有次都係嗰句咧，有始有終嘅都係喺前面得多，後面得多，前面上得多，後面係唔使傾㗎啦。係啊，盡咗力啦，係咪？我盡量㗎啦，嗰4塊士好經驗啊！死啦叫做係啊，都算光榮嘅。你都打咗2個6-1啊嘛？係啊，打過2個6-1咯。16強加油！我要見到你個名。希望入到嘅，希望入到嘅。係啊。咁我收皮先啦。我收皮了。今日嘅戰績係5-3啊，贏5場輸3場啊，冇計啊！副嘢飛到咁高啊，算係咁啦。好啦，嚟埋個 end shot 先啦。今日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咁我哋
記得支持我哋 L Channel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